去到血管裏邊雜質去到咁樣，又啲身體裏邊污糟嘢去到，咁樣點樣睇咧？唔可以用熱水啊！要用熱水、凍水、暖水，乜水都得啊！總之飲落去就得㗎啦，最緊要飲咗佢嚇。咁咧同埋咧，你留意咧，我哋好犀利㗎。呢個咧，如果你身體裏邊係多雜質，同埋血管裏邊係污糟嘅話咧，你飲頭3日咧，你啲尿咧得咪好涼嘅嘢？唔會嗱。咁呢個咧嗱，我又不如講下中醫好冇？其實點解身體會唔平衡咧？點解又會啊？我個身體好多時咧，我咧就做心拉達做咗20年㗎啦。好多人咧遇到我嘅時候，佢第一個咧就話：我家族咧都係好熱氣嘅。咁有邊啲嘢咧可以清熱氣？咁阿 Betty 有同我講：喂，我身體好涼㗎喎。咁我有邊啲嘢咧涼啊？小心唔食得。我一涼我就唔死就得㗎啦，暈㗎大佬係咪？咁其實你要留意下點解你會有熱底咧？點解你又會有寒底咧？啊，呢個其實就係話你一貫裏邊由頭到尾你個飲食習慣一直都係偏差，偏到個身體嘅體質咧就顯現出嚟就話：哇！我再食涼嘢咧，我頂唔順啦！我再食一嚿咁嘅春卷咧，我就會爆瘡啊！會喉嚨痛啊！其實裏邊咧係你一直裏邊你飲食習慣係唔平衡、唔均衡。點解我哋話要除咗濃縮之外咧，要配方？其實呢個配方同埋濃縮咧係Sunrider一個王牌嚟。配方裏邊咧唔係求其配，我哋平時屋企自己最叻咪清補涼啦，係嘛？執你叫我噏到清補涼裏邊噏齊幾乜嘢藥材，你都可能有啲人噏唔到嘅，但佢知道清補涼係咪？但係配方裏邊咧係我哋創辦人，佢可以攞到美國參議院嘅獎。美國參議院咧唔係商業機構嚟，係政府可以彈劾總統嘅。佢就話佢嘅配方可以改變數以百萬計人嘅身體嘅健康嘅體質。嗱，呢個咧係出邊掛咗出嚟嘅。但係美國人啲身體真係麻麻地㗎，佢都肥到咁。係啦，所以點係賣去美國邊啲人食㗎？我美國咧，美國朋友未聽過。你知唔知美國逢係Sunrider美國嘅入會嘅會員咧，全部嗰啲女人咧 fit 到漏油。但係我哋一去迪士尼啦，我哋一去，因為我哋去美國總部睇廠啊，睇之後我哋去玩㗎嘛。去到美國出邊嗰啲環境唔係Sunrider嗰啲圈子咧，肥到一隻豬咁。學啊 Betty 話齋，我第一次咧，好似咧去到迪士尼咧，我唔係去玩迪士尼，我好似咧大鄉里出城啊，見到啲人個個都300磅400磅，係坐輪椅嘅，肥到坐輪椅，唔係佢隻腳有事。大部分。最搞笑咧，我有一次咧，佢坐我隔離，一坐落去。我哋坐仲有啲凳啊，係咪？好大嗰啲凳，坐落去咪坐落去咯。佢一坐落去，嗰張凳咧係唔見咗嗰2張柄嘅，因為佢嗰2嚿肉咧已經搭咗落去個扶手柄度。跟住我就哇咁犀利嘅，我都未見過300磅嘅人喺街度出現，跟住通街都係喎。即係你咧，好似而家你哋咁樣咧，係非常之瘦啊！佢叫唔係 fit 啊，係瘦啊！你太瘦啦佢。係咁樣嘅，咁恐怖嘅嗰個飲食，因為點解咧？美國人咧太過多糖食、甜食嚇，佢啲蛋糕咧真係你去到美國咧，我哋咧嗰啲每一次食嘅，除咗食中餐之外咧，啲鬼佬餐咧最尾嗰嚿甜品咧，我係唔食，係食唔落，唔係唔想食，係甜到食唔落。哇！我搞錯啊，好似食住嚿糖咁樣啊，唔係食蛋糕，食住嚿糖啊嚇。所以咧係好多健康嘅問題。咁Sunrider咧點解好多人未聽過咧？其實都唔係未聽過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嘅產品咧，首先一樣嘢咧，我哋唔係代理嘅。嗱，好似嗱可以開名㗎。我有個朋友咁咧就嫁咗去美國，佢係個老公咧就係做啲配呢啲咁嘅工程師，係配啲營養嘅工程師。咁咧佢就話。佢嚟酒店探我哋，佢話：我都冇聽過你公司Sunrider。佢話我聽過 Ellie 啦、Forever 啦、New Skin 啦咁樣。佢話我冇聽過Sunrider喎咁樣。咁我就反問佢啦。嗱，呢啲又要智慧喎，你識唔識反問一個人？
咁我話：咁你點解會聽過呢幾間公司咧？喺邊個渠道聽咧？佢話因為我同呢幾間公司做嘢噶嘛，因為我公司就係做佢啲食品，跟住就連唔同標籤。咁佢哋想溝士多啤梨味，我咪溝士多啤梨味咯；佢想溝咖啡味，我咪溝咖啡味咧。我係佢哋係代理我公司啲嘢，我就係連唔同嘅標籤。不過嗰啲公司嗰啲食品咧，啲咩蛋白粉咩都係我公司出嘅。所以我咪聽過咯，因為我幫佢做嘢噶嘛。咁佢話：咁我話哦，唔怪啦，因為 Sunrider 咧唔係代理商嚟嘅，我哋自產自銷，我哋創辦人咧帶領一班專家咧係自己研發嘅，係我哋唔係代理嘅，同埋我哋唔會判俾人哋做，同埋亦唔使人哋做完之後俾我哋連標籤。所以你睇到我哋每一個盒咧，我哋係直情係寫美國嗰間廠係自己製造嘅。自己研發嘅嗱，呢個係好重要。點解創辦人自己做咁重要咧？其實就係嗰個專業，同埋好多時，如果老闆唔識嘅嘢，跟住靠伙計做，你估啲伙計會交啲乜嘢功課俾你咧？可能留一手啦，可能有啲嘢你根本都唔識，我哋 judge 啊，可唔可以判斷嗰樣嘢係好嘢？你知唔知咧？Lancome 啊，化妝品公司 Lancome。嗰個總監啊，做專係護膚化妝嗰 part 個總監嗰個女人，Sunrider高薪挖角佢過嚟幫Sunrider手，唔夠1年炒咗佢。點解咧？因為佢不停話我要加呢啲咁嘅化，我要加呢啲材料，我要加呢啲成分。因為我唔加呢啲成分咧，我係嗰啲呢啲顏色係未來今年係最流行嘅。阿陳博士，你唔加咧，唔做呢啲顏色咧就唔 hit 㗎啦，你就做唔到個市場嘅潮流尖端。咁陳博士話：如果草本植物，因為我哋啲護膚品、化妝品咧都係食物嚟嘅，都係用草本植物，完全草本植物，唔會用化學嘢嘅。我哋38年前第一日我哋用嘅產品都係一粒嘅原材料黃豆，都係唔會用基因改造嘅。嗱，基因改造食物咧係好大鑊，不過今日唔喺呢度講。你越知得多，你越識嘅；你越知得多，你越識揀。我哋今日係教大家揀嘢，並不是你買唔買冇所謂。我只係教你去揀嘢，你點樣揀啲係對自己橫掂使錢，我點樣可以擺落身體裏邊係幫助自己最大嘅咧？唔係話人云亦云去講咁簡單嘅嚇。好啦，今日講到咩咧？就係講嗰個製造嘅過程，就係創辦人佢知道乜嘢可以擺落去，乜嘢唔擺落去。跟住咧，Lancome嗰人話唔緊要啦，你加少少化學嘢啦，呢個識草本植物冇，你咪加落去咯。陳博士，我由搽落去、用落去、食落去都唔會加任何對身體唔好嘅嘢。跟住咧，成日都因為呢啲咁嘅有問題嘅拗撬咧，跟住陳博士話：不如你辭退，你自動自己辭退啦，我唔想再用你，因為個理念唔同。方向唔同，理念唔同，等於咧20年前咧，阿陳博士25年前，佢話減肥最功效最勁嘅藥材係咩咧？麻黃素。麻黃素咧，你可以1-2個月你減10磅、20磅、30磅都冇問題，好快嘅。咁但係佢喺台度咧，佢話我唔用麻黃素，因為係會心臟病會死嘅。有啲人係直情減肥減到會死嘅，就係會激發嗰個心臟病。跟住咧。美國政府咧夠晒先進啦嘛，係咪啊？對嗰個食物醫療啊各方面夠晒先進啦，成日都話全球領先係咪？佢係10幾年前先至講話禁麻黃素，但係Sunrider25年前已經話唔用麻黃素。其實呢個睇得到創辦人個對草本植物嘅認知，佢已經點解要講配方咧？大家我講俾你聽，就算我哋幾叻嘅家庭主婦，幾叻嘅媽咪，你自己配搭咧，你如果唔識配搭，或者以係坊間阿媽以前傳落嚟啊，或者中國人傳落嚟啊，咁你去食你個身體質，你講俾你自己聽，如果你嘅身體體質到而家你都係健康，你都係平衡嘅話，即係話你以往係食嘢係啱咗。但係如果你身體已經去到就話賴咗唔係啊，我家族係熱氣嘅或者我咧家族咧又係點樣嘅，係賴咗家族而冇去諗去
檢討或者檢視自己個飲食習慣咧，而令到今日身體唔平衡，或者過涼啊、過熱啊、過虛啊、血氣又唔好啊，其實就係過往你一直嘅飲食習慣出咗問題。所以點解我話食 Sunrider 你係免除好多煩惱？點解啊？創辦人嘅專業配方，佢每一個產品佢都係註冊，連中國美國係最大啦，俾美國參議院嘅獎佢啦，改變，因為佢嘅配方，佢用咗最先進美國嘅程序去做啊！好多中醫師好叻，但佢做唔到我哋嘅產品，因為佢冇美國嘅科技。譬如我就講，你點樣喺中藥裏邊冇重金屬咧？我個客我講翻起20年，差唔多我啱啱做 Sunrider 嘅時候，即係經營啦，唔係食啦嚇，即係唔係由用家變經營者。我見到個中醫40歲一個男人，佢話我3代都係中醫世家。佢話我聽完你啲產品，我要食你 Sunrider，直到而家。點解啊？佢話因為咧我都有腎病，因為原來中藥咧係好多重金屬，而我阿爺我阿爸到我咧傳落嚟咧都係以咩煲中藥啦、煲藥材啦，同埋好多而家我哋用我哋蔬果洗滌劑睇到咩？好多藥材咧都有好多硫磺，佢先至可以襟擺啊！如果唔係好多報銷嘅。咁所以咧，你睇得到咧，我哋嘅創辦人已經製造一個美國公認最靚嘅、最健康嘅食療配方俾你，再加上中國因為做我哋呢啲產品，改變10幾億嘅中國人嘅5000年嘅食養文化，用咗個美國嘅科技去做我哋中國嘅藥材，而出咗個首日風郵票俾我哋創辦人。而個封面係寫住咩？世界傑出華人，唔係表揚佢靚仔，唔係表揚佢財富，係表揚台面嘅產品，可以幫中國人5000年嘅食養文化點樣可以能夠發揚光大，做到一個科技。其實好多人都覺得中草藥以前咧中醫咧係唔興嘅，香港係拜咩西醫。呢10年咧又話好中醫又好咯喎。因為而家又話覺得中醫咧唔好咁散，不過藥都有3分毒嘅，咁好過西藥啦，係咪？但係始終呢啲都係叫藥療。但我哋平時飲食係點樣飲食咧？點樣可以幫自己咧？其實就係話你個飲食習慣。你如果食 Sunrider 產品，千祈唔好嫌多，因為我哋其實點解我哋個飲食唔夠均衡咧？個量唔夠咧？其實你個身體嘅體質咧，你係會慢慢咧，你會走下坡嘅。你唔好睇少嘢，譬如好似你夠唔夠蛋白質咧？你夠唔夠碳水化合物咧？你夠唔夠一個維生素咧？微量元素你夠唔夠咧？微量元素都有10種，你夠唔夠？其實微量元素就好似一粒螺絲釘，成個機器如果一個機器裏邊佢冇咗粒螺絲釘，佢都可以搞到你成部機器拗柴，喐唔到。所以你唔好睇小每一個營養要素，其實對身體都起咗一個非常之微妙嘅改變嘅作用，令到你身體健康，好嘛？咁好啦，咁樣咧呢個茶葉茶咧就好簡單嘅啫，係未落即溶嘅係咪啊？咁咪即溶咯。佢就做咗個即溶咯。未落即溶啊？咁咪即溶嚟㗎？未落油係咪？未落油嘅。哦，未落。呢個試驗係咩咧？其實要搞清楚嘅。有啲人睇咧，咦，我都睇到仲有油啊咁樣，咁可以出嚟睇一睇嘅。呢個咧就茶葉茶，佢就係一餅油。咁呢個咧都係油，但係咧佢就冇棒啊。呢個咧佢就會有冇棒？有嗰個先嚟金露。咧你睇咧，佢並不是冇咗油，而係將個油咧乳化咗啊！即係本應你個油，你諗下，你如果食咗身體成餅油，你係咪難清啲啊？佢呢個咧就等於咧，你係10磅嘅垃圾。呢個咧係將你10磅嘅垃圾咧變咗100磅嘅垃圾，佢就乳化咗啲，睇唔睇到？嗱，我特登加多啲，睇唔睇到好似個玻璃咁啊？睇唔睇到啊？出嚟睇啊！打散咗。佢將嗰個油咧，好似乳化咗咁啊！你睇唔睇？嗱，呢個係一餅油係咪？呢個茶葉茶都好濃噶啦。佢係一餅油，你睇唔睇一餅油係咪？係咪一餅油啊？咁就等於呢個係10磅嘅垃圾，
但呢個咧都係10磅垃圾喎，不過佢乳化咗，你睇唔睇到啊？咁你乳化咗都用乳化出嚟啦，因為你細粒咗咧，你嗱睇唔睇啊？乳化咗，佢就將啲油咧，你如果你成餅係好似倒垃圾啫嘛，你10磅嘅垃圾一次過倒，定係分開小包裝，唔係10包係喺面啫。但係呢個分子咧係好細，你就變咗咧10包嘅，本應一包垃圾10磅，你就變咗每包垃圾就1磅，你就易清咯。咁所以咧呢個點啊？乳化咗之後，佢會排出嚟，排出體外，容易排出體內。你留意下啦，如果你本身咧嗰日食特別嗰餐係特別油膩咧，你啲大齊特別多，同埋咧去嗰啲小便咧，我試過我朋友佢話呢個包即溶咧，唔止可以包食晒啊！一日我哋一日食5、6包嘅嚇，係啊，當水飲㗎。點解啊？其實你要明白，我哋一呼一吸已經係氧化好多游離基，而我哋身體裏邊嘅游離基咧，其實會積聚係變咩癌。咁每個人咧，其實都有5%嘅癌細胞嘅。點樣可以能夠令到我哋身體健康咧？就係話你個好嘅細胞可以抑制唔好嘅細胞。當然啦，你得5%咁少嘅唔好嘅細胞，你95%好嘅細胞，你梗可以抑制佢啦。幾時變唔好啊？狼群結隊，當你壓力啦，當你飲食啦，當你有好多嘅擔心啦，當你嗰個睡眠啦，當你又成日唔缺乏啦，運動啦，跟住加上你個身體裏邊個新陳代謝年紀又開始漸長，又代謝功能又慢啦，加埋，樣樣加埋，咁你咪積聚嗰啲游離基越嚟越多，積聚咗之後點啊？佢夾埋一齊，所謂瘤啦，瘤都未死啊！跟住之後你繼續唔理佢，唔知啊嘛，跟住繼續過你所謂頭先我講嗰啲生活，食你繼續你所謂平時食嘅嘢，開始佢會變種啦，跟住咧又變咗癌細胞咯。所以我哋成日話癌細胞個癌字係咩咧？3個口啊嘛，一個係食出嚟，一個係喝出嚟，一個係咩啊？我哋吸出嚟，即係嗰個呼吸空氣，吸埋啲空氣。空氣。因為我哋你唔好睇少啊，其實堆積如山，跟住下面就個山字就個癌字啦，跟住堆積如側邊咧山就個病字啦，側邊個病字嚟嘅嚇。所以咧，我哋食產品咧，譬如好似我即溶咁多，其實一啲都唔多。你諗下一樣嘢，如果我哋每一日我哋每一日一呼一吸已經有游離基，我哋食嘢食物消化，身體又會產生游離基。我哋壓力一睇到個新聞暴動喎。陣間睇新聞又話係要移民喎，啲人唔要走喎，跟住你又會驚一驚，又產生游離基。今日鬧個仔，又產生游離基。跟住我咧就話心諗5、6包都少啊，因為咧真係現代人點解？我嗰日前年啊，我坐地鐵啊，我睇完個海報，我淨係嗰個咩海報嚟㗎？係咪嗰啲咩廣告啊？特登嚇咩產品咩健康食品嚇人啊？佢話咧，未來2024年咧，香港2個女士就1個乳癌。咁我以為係嗰啲咩宣傳單啫，正如地鐵嘅掛出嚟。跟住我係咪買咩健康食品嚇人？原來政府出嘅嗰份海報撞鬼，你唔睇又獎，你睇完你嚇鬼死。呢個咪就係點解？好似我朋友做醫生，佢專係割咩啊？子宮癌同埋割乳癌。啲浸會㗎，主任嚟㗎，姓林㗎，係我個 friend 嚟嘅。佢1年交90萬稅。我話 Billy 點解？我話而家你咁鬼好生意嘅啫。我話你其實而家啲人點解會有咁多呢啲女人咁多呢啲問題？佢都唔使講，佢一講就話你仲叻過我啦，食出嚟嘅咯。佢話你係養生專家，你快啲教多啲人添啊，唔使幫襯我咁多啊，就係咁簡單啫嘛。所以其實食產品咧，其實如果每一日係得。直佢得㗎啦嚇，所以每一日其實我哋食好嘅食物又好嘅睡眠，其實你食得好咧，你就瞓得好嘅。其實講真，你食得好咧，你情緒壓力又會好啲嘅。點解人哋講疫情好似好擔心咁樣，但係點解你又好似冇乜嘢咁樣？其實你個平衡，你個狀態咧，我哋講身心靈啊嘛，唔係淨係一飯嘅。食產品係一部分，再可以咧自己做下運動。識嗰啲咧正能量啲 friend 朋友親戚，如果講負面嗰啲，拜拜唔好同佢講咁多，費事污染。